喂，大家好啊！呢條片呢就係 Q 位置 Q 嘅精選啦，同埋 WinPay 二穿三。咁啊，賽事就係6月22號嘅沙田嘅黃昏馬啦。11場嘅賽事，咁啊全部都草地，就 A 跑道嘅。咁啊，錄呢條片呢就星期六啦，咁就都係有陽光又有雨咁嘅。落雨嘅時候呢就都幾大，咁但係落雨嗰個時間呢，就唔係話好長嘅啫，即係譬如話落15分鐘到，咁跟住就曬翻幾個鐘頭，咁所以我又覺得今次嗰個場地呢，又未至於話會跑變化地，咁我都係當佢即係好似快地咁樣去計啦。咁啊 Q 同位置 Q 方面呢，今次係中意頭場嘅賽事啦，第5場啦，同埋呢個第10場嘅。咁 WinPay 二穿三呢，就第6場嘅杯賽啦，同埋第8場嘅3班1200嘅。好，咁啊即刻開始，咁啊由呢個 Q 同位置 Q 精選嘅開始先嘅。咁啊第一場呢，就4班嘅1000米，咁呢場呢，就中意4號、5號、8號同埋11號。4號紅桃新星，咁啊如果你話睇翻個紀錄方面呢，3月曾經傷過腳。咁跟住呢，就蔡漢都索性即係將佢唞下啦，咁啊重新再做翻備戰，咁啊試咗2個集都唔錯嘅。咁呢隻馬其實你話我覺得有啲3、4班升降機嘅感覺，升上3班可能又即係會問啲啦。咁但係如果你話4班咁用翻阿布文呢，咁我又覺得即係都有個競爭力喺度。始終呢啲馬咁樣少休過呢，體力方面會即係着數啲。咁今次嚟講賠率方面都唔會話好熱嘅，咁我覺得可以考慮呢一隻。第二隻中意5號嘅酷霸王啦，咁啊呢隻馬始終如果你睇翻賽績呢，贏馬就1000米直路，好似係何銘年跑嘅。咁今次就用阿霍宏星，咁都係阿廖本輝嘅愛將之一啦。咁呢隻馬其實你話近呢幾次呢，就走咗去谷草，咁又即係始終谷草都要講形勢啦。同埋即係放唔放到頭又好難講，咁今次就嚟翻贏馬路程啦。咁啊備戰方面都冇問題嘅，狀態方面都好 fit。咁我覺得今次嚟講賠率方面兜兜轉轉，可能今次反而會有賠率。咁我覺得可以考慮呢隻。第3隻中意8號嘅駿馬之曲，好大機會都係今場嘅大熱門。咁啊蘇慧賢嘅初出馬咁都 OK 啦。咁啊潘頓同蘇慧賢合作都 OK。咁呢隻馬彩衣亦都係即係大馬主啦，黃生啦。咁啊都唔係話計賠率嗰啲馬主嚟嘅。咁啊試晒3個集，分別即係草地啦，即係田草啦、田泥啦同埋谷草。咁個走勢都非常之好嘅。咁啊今次嚟講一群對手，我覺得有啲就即係未準備好啦，有啲就可能有啲退退地。咁我覺得今次嚟講排13檔亦都會好跑，好大機會都會貼到埋欄。咁啊睇下到時個走勢方面係點啦。賠率方面就希望有2倍啦，就會好啲。如果你話10幾蚊嘅，咁啊大家再考慮下個風險。最後一隻中意11號嘅嘉應駿馬，咁呢隻馬上一次呢就頭800米呢就走緊45秒幾嘅，比平均段速係快，咁翻嚟都叫頂到個第3。咁我覺得呢隻馬今次縮程嘅話呢，又唔好話睇低佢。咁我覺得今次嘉應就出咗2隻啦，嘉應勇士同埋嘉應駿馬。咁如果你話睇過冇粒呢，就應該係嘉應勇士就係即係主力嘅彩衣啦。咁啊嘉應駿馬就係即係第二個冇粒啦。咁但係其實我又覺得即係各有各搏嘅啫。咁啊今次嚟講狀態方面都好 fit 啦，咁可以考慮埋呢一隻。咁啊我亦都喺啲媒體度睇到呢，就奧爾文又好似其實放頭馬好啲。咁我又即係冇話特登去炒翻啲數據睇下奧爾文啲頭馬係咪都係全部放頭馬。咁但係依稀記得徐宇石有幾隻俾佢都好似係即係就算唔係放頭都係跟前好，即係走好位。咁啊純粹後上又好似唔係好覺。咁今次跑1000，如果放咗出嚟嘅話，我諗都會有機會埋到嚟。咁睇下到時個走位係點啦。咁啊都唔會話好熱門嘅。咁4選我覺得可以考慮埋呢隻。
其他馬方面，1號標致極光，今次好大機會會係熱門，因為黃寶利騎文家良嘅馬，咁大家都即係如果你話睇賽績嘅話咧，就一定都會揀。咁但係呢隻馬咧就後上馬嚟嘅，黃寶利要去後上，我又即係差啲，同埋13、14檔、12檔都唔係話太過慢嘅馬，咁變咗到時佢 sit 喺個外檔。box seat 有冇位上呢？咁即係要跑過先知。咁賠率方面就唔可以話太熱啦。如果你話即係又係3、4倍嘅，咁我覺得最多4重彩配腳嘅啫。咁如果你話10倍、8倍左右嘅，咁我覺得反而可以少注買一注 win pay 咁樣咯。2號嘅村民達越，咁上一次排3檔賣唔到嚟，咁我又覺得即係已經差好遠啦。咁始終3歲馬孭到135，亦都已經交代咗，咁3、4重彩嘅配腳咯。3號精彩進帳，咁呢隻馬今次就過翻嚟田草試一試，咁但係今次係排1檔，1000米1檔就好難走嘅，咁3、4重彩配腳。6號萬里雲就未得嘅，7號嘅快又醒，咁葉楚航嘅馬亦都驗到有喘鳴，咁睇佢一次先。9號嘉應勇士，咁呢隻傷病馬今次就用天鵬馬房就打黃牌，就用潘明輝。咁潘明輝同嘉應係都有交收嘅，咁就呢隻馬我覺得亦都唔會話保留噶啦，始終用天鵬馬埋今季都唔玩啦。咁14檔都會好跑，咁但係呢隻馬如果大家即係冇記錯嘅話呢，就潘頓曾經講過呢隻馬就唔鬥得嘅，一有馬同你拍住鬥呢就會輸嘅。咁但係當然啦，今季都叫贏咗一場，咁我又覺得如果你話買3、4重彩嘅話，呢隻我覺得係必然配腳，14檔亦都好好位。咁睇下佢同駿馬之曲嘅互動係點啦，邊隻埋欄邊隻手二碟，咁到時落到場先知啦。10號顯力之城，咁如果你話睇型格呢隻馬就好靚嘅，咁但係我又覺得未必係1000米咁短嘅馬。咁雖然你話馬主都有戰意啦，咁但係我覺得呢啲馬最多4重彩配腳。12號銀河勇士，咁呢隻馬就今次用希威森，丁冠豪打黃牌，丁冠豪聽晚好多馬出，呢隻我覺得都有機會配合而嚟，但係你話係咪可以 win 到呢？我有保留，3、4重彩唔反對，但係買 win 唔會。13個藍雀爺，上一次呢其實就叫做賺盡個欄位，就喺外檔嗰度咁樣一路跟住人哋上，前面嘅馬有少少褪出嚟，咁佢就可以攝到個大外檔咁上，叫做行嘅第4。咁但係呢隻馬初出跑1200又係第4，上一次又係第4，跟住跑呢1400、1600就唔得嘅。咁會唔會都係要翻1200好啲呢？今次如果成為熱門嘅話呢，就唔要啦。如果你話半冷門，10零20倍嘅，咁你話拖多一隻3、4重彩配腳又唔反對。14個聖托里尼，咁呢隻馬今季就真係非常失望，講真。而家41分，輸埋呢一場，下一季就5班見㗎啦。咁我又覺得雖然你話最近試咗一集叫做騎上嚟贏啦，咁但係我又覺得同佢之前有表現嗰個印象又唔係一樣。咁今次嚟講都暫時唔要到啦。咁呢場就中意4號、5號、8號同埋11號嘅。跟住到第5場嘅賽事就係呢個4班嘅1200米。咁呢場呢，其實就好多3歲馬啦，基本上都好似係 BB 班跑咁樣。咁今次就中意1號、6號、7號同埋11號。咁2隻嘅初出馬。一路嘅熾烈神驅，咁呢隻馬就好明顯係3班唔夠，4班有餘嘅馬啦。咁今次用周俊樂，季中嘅時候麥道朗曾經幫佢試過一放到底。咁今次排2檔好好跑，咁就如果放唔到出嚟嘅話，守住2碟入直路，我覺得呢隻馬憑住即係始終都係4歲馬啦，成熟方面會佔先一啲，咁我覺得可以考慮呢一隻，賠率亦都唔會話好熱嘅。第2隻中意6號嘅常常發財，咁呢隻馬上一次呢，就全世界都話幫阿楊明林就賀佢結婚啦，咁跑落去都係似樣嘅，
咁但係又係輸咗俾丁冠沈集成嗰隻關鍵所在。咁今次又係對翻沈集成嘅馬，個形勢都好似，又係佢喺放頭，次列神區有機會會攝住內檔個搏蝕位。咁睇下到時嗰個賽果係點啦。呢隻馬其實講真，一早就已經做好晒功夫。上一次就叫做即係可以咁講啦，漏咗條欄俾關鍵所在上嚟。咁我覺得幕後都應該即係輸得唔冧噶啦。咁但係呢隻馬亦都係支持楊明倫嘅馬主嚟嘅，即係之前隻維善墜落嗰隻。咁我覺得呢隻馬都可以考慮。賠率方面，今次因為如果你話賠率拉扯，佢應該唔會話跌得好過分。上一次就10幾蚊，今次我諗最少都有3、4倍。咁所以4選方面可以考慮埋呢隻。第三隻中意初出新馬咧，就7號嘅快樂之友，無偉傑嘅馬就用蔡明少。咁呢隻馬就喺從化嗰個閘咧幾靚喎，試得跟住好位入直路抽出外檔，一路推上嚟都有嘅。咁今場嗰個形勢會唔會都類似呢？有咁嘅可能，佢一定就唔會話快放嗰啲馬嚟噶啦。咁我覺得可以留住喺中後碟嘅位置，轉彎揈一檔外檔上。咁呢隻馬始終你話無偉傑今季啲初出馬都好犀利嘅。咁就算谷草嗰隻啱啱兩次都跑第4嗰隻啦，冷門又入到嚟嘅。咁天蓬貓50倍亦都後衝上嚟跑第3。咁呢隻馬我又覺得備戰正常啦，咁我又覺得可以考慮下呢隻，亦都一定會係冷門嘅。最後一隻亦都係中意一隻初出馬，就11號嘅爭旺。咁何言嘅馬用布文，呢隻馬就布文攬住嚟試閘嘅。試過一個田泥閘，跟住試一個谷草閘。谷草閘嗰個好靚，我都奇怪點解佢唔喺谷草初出，咁反而過嚟田草初出。最近嗰個田泥呢，就我覺得好似有啲食泥嘅感覺。等啲馬走晒之後，先再慢慢抽翻出中外檔，都一步一步咁上翻嚟。咁講真，何言今季嘅表現呢，就真係差強人意。咁亦都一定要追數啊！講真，始終呢啲咁多馬主支持，咁亦都係聽日。如果你話睇翻佢成手馬咧，都唔錯嘅。咁仍然威風啦，嗰個賢者無敵啦。咁另外爭友同埋爭旺兩隻都出啦。咁我又覺得都一定會有啲馬有啲表現先啱嘅。呢隻馬咧，我又覺得備戰方面其實都好足。咁今次嚟講，難得有咁多馬孭飛咧，呢隻馬一定係冷門嘅。咁我覺得可以考慮呢一隻。呢場係中意1號、6號、7號同埋11號嘅。其他馬方面，2號嘅火悟空上一次就好靚嘅，後衝上嚟叫做緊緊贏。咁但係今次咧就加8磅，上到134，3歲馬134。咁我覺得要睇賠率啦。如果你話係6、7倍嘅，咁拖一票配腳唔反對。但係如果你話上一次贏咗，今次又變好熱門嘅話呢，小心啲。3號加冠王咁就叫做田泰安贏咗一場啦。咁上一次就包尾，咁今次就潘頓跑呢啲馬，我其實就好驚嘅，講真，亦都係134磅。我話睇佢一次先。4號遨遊波士咁上一次就叫做排1檔，咁叫做貼住條欄咁上。咁嗰日呢，就遨遊波士同隻馬王遨遊氣泡一齊出，咁兩隻都 win 嘅。咁今次嚟講排翻13檔，形勢已經唔同晒啦。咁我又覺得最多做配腳嘅啫。5號白鹿金剛咁上一次如果你話睇嗰個走勢呢，就風捲殘雲嘅，一轉正腳就好似摩打咁樣衝上嚟，咁叫做緊追唔到。咁講真，幕後一定輸錢嘅呢隻馬。今次嚟講都會係大熱門。咁會唔會又係10幾蚊呢？咁但係唔好忘記今次係14檔喎。咁我因為我做賽後評嗰啲結果呢，發覺呢幾次嘅賽事咧，1200米呢真係冇得拗頸。喺入邊數翻出嚟逐隻揀。咁如果揀啱嘅話就可以要。咁今次排14檔，上一次就出閘俾人阻咗，就掟咗落尾。咁今次會唔會即係出閘醒啲呢？咁但係如果你話14檔沿途喺外檔咁樣走，
試唔試得起呢？唔知。咁如果太熱嘅話，最多做配腳好啦。8號嘅龍奧凌羅，咁呢隻馬其實上次1000米都有走勢嘅，後衝上嚟唔錯。咁但係復課火箭呢，就好似冇乜特別壓迫嘅操練。呂健威嘅馬今年我覺得都係一個回氣期。睇下下一季嘅表現會唔會好啲？今次嚟講3、4重彩配腳。9號起舞飛飛，文家良嘅初出馬，10號嘅晉王勝，葉楚航嘅初出馬。咁呢兩隻馬就睇低少少。起舞飛飛，如果你話兩隻嚟講，我會更加中意起舞飛飛多啲。咁但係始終初出馬最多都係4重彩配腳嘅啫。12號嘅原力寶，咁今次就排1檔，蔡約翰打黃牌嘅馬，跑2次谷草都近嘅。咁但係佢又冇加油閘，因為如果你話隔咗咁耐冇跑，咁蔡約翰好中意都有個加油閘去即係谷一谷隻馬。咁今次亦都排1檔，用田泰安。如果你話都係冷門嘅，咁拖1票配腳冇所謂。但係如果你話即係今次轉過嚟會變成熱門嘅，咁我諗就暫時未要到住啦。13號同喜，今次排6檔，上次係14檔，咁大外檔翻嚟就即係喺外邊咁氣下咁跑啦。咁但係其實你話呢隻馬呢，1月1號嗰場都係講緊啦，就輸俾中環精英，節節有福。其實嗰場公認水準唔高嘅。咁今次嚟講，我覺得最多4重彩配嘅。14號陽光寶貝，咁呢隻馬就似係泥地馬啦，咁暫時都未要到啦。咁呢場係中意1號、6號、7號同埋11號嘅，咁睇下兩隻初出馬7號同11號兩隻嘅走勢會係點樣啦。跟住到第10場嘅賽事就係呢個3班嘅16米，咁呢場係中意1號、5號、9號同埋10號嘅。一路嘅增友，咁今次就叫做落班落嚟呢個3班跑，咁孭135磅。副磅方面我就唔係話咁擔心，呢隻都係大隻馬。咁用報名亦都係即係相對地放心啲啦，講真。咁今次嚟講排9檔都會好跑，留住衝一段，咁睇下可唔可以衝到上嚟。5號嘅幸運派彩，連續2次都跑第4，咁今次就排14檔，應該都會係冷門。咁我睇下奧爾文會唔會放出嚟跑啦？因為去到尾場嘅話排14檔，如果放得出嚟嘅話就未至於話好蝕底。反而如果你話真係排入邊嘅話呢，有影嗰啲呢，就真係唔知會唔會有影響。咁今次嚟講都會係冷門嘅，咁可以考慮呢一隻。第3隻中意9號嘅鐵金剛，咁正如所講啦，呢啲馬開竅之後，咁我覺得4選方面。長期都要住呢隻馬嘅，始終都係表現比較穩定啲嘅馬。佢唔會係一定係 winner， 但係你話2、3、4好難講嘅。其他馬跑得唔好，佢就可以入到嚟。最後一隻中意10號嘅龍城精將，咁呢隻馬就偉達嘅馬啦，可以咁講，都係偉達馬房比較穩定啲，同埋即係好狀態好嘅馬。咁始終都係要交代㗎，啲馬主係咪？咁我又覺得4選方面可以選擇埋呢隻。咁呢場係中意1號、5號、9號同埋10號嘅。其他馬方面，2號嘅銀進，咁谷草已經贏夠啦，翻過嚟填草，我覺得只減分㗎。3號嘅黃腳臘，咁落翻嚟呢個草地1600，唯一嘅好處就排1檔啦。咁但係而家呢隻馬放唔放得出都成問題，暫時就未要到啦。4號嘅傲視同群，6號嘅銀亮銀光奔騰，兩隻馬都比較一般啲。傲視同群就即係喺觀台嗰個節目咧，就講佢即係入閘都大脾氣。咁呢啲馬如果你話要後上黃寶利跑，跑唔跑得掂咧唔知。咁如果你話都好冷嘅冷門先至考慮咯，熱門就唔會要嘅。6號銀光奔騰，灰馬仔，個即係長相幾靚仔嘅，咁我都幾中意啲咁嘅灰馬。咁但係暫時嚟講初出就未要到住啦。7號嘅魅力之耀，咁呢隻馬就唔係喺蔡約翰就擠過嚟希斯，咁係咪第一次新合作呢？即係我就
手頭上暫時冇啲資料啦。咁但係呢啲馬我覺得都係睇佢跑一次先。大熱門有機會就係8號嘅閃光燈，因為上一次亦都贏得好出色。咁但係今次咧就升班增程大熱門，咁大家就要考慮下值唔值博啦。佢個熱門可能係講緊2倍嗰啲，咁呢啲馬我覺得3、4重彩拖埋唔反對，但係買 win 唔會買呢隻。11號嘅瑞奇威風，咁啊叫做都有上名記錄啦。咁我覺得呢隻馬臨場睇一睇，如果唔係太急嘅話，可以考慮埋呢隻。做 Q 啊，位置 Q 都可以考慮埋呢隻，拖多隻配腳。但係你話係咪買 win 呢？就真係臨場睇狀態啦。12號嘅明亮天下暫時未得嘅，始終唔知點解第一場好表現之後就一路咁沉落去啦。13號嘅加州用勝就未得嘅，咁啊14號嘅首度再來，始終都係呼吸有問題嘅馬，放頭馬。睇下佢放到邊度啦。咁如果大家買3、4重彩拖隻指定第3、第4，咁我拖埋佢又冇乜所謂。始終何明年都係有鬥志。咁呢場就中意1號、5號、9號同埋10號嘅。好，咁重複下 Q 位置 Q 精選嘅3場先，分別咧就第一場嘅4班1000米就中意4號、5號、8號同埋11號。第5場嘅4班1200米就中意1號、6號、7號同埋11號。第10場嘅3班1600米就中意1號、5號、9號同埋10號嘅。好，跟住到 WinPay 2003就中意第6場嘅杯賽啦，就係呢個嘅精英杯啊，1400米嘅賽事。咁呢場就中意隻手機標霸。咁手機標霸始終如果你話睇翻佢嘅賽績呢，都係好準嘅馬。咁啊，任何騎師跑都得嘅。咁今次就都排到個內檔，用艾少禮。咁呢場嚟講，我又覺得應該會有步速，就唔會話大家塞埋一嚿嘅。同馬房嘅包裝天象啦，合夥奔馳都係快放。咁另外維港智能啊，可能隻神虎龍佢都會即跟前啲，咁變咗排二檔未至於話有塞死嘅危險。咁我覺得可以考慮呢一隻，賠率方面都唔會話好熱嘅，咁啊可以搏搏呢隻。咁啊始終9隻馬擠呢個3T 次關嘅話呢，未必係咁簡單嘅，大家真係要即係花少少時間去度度。咁另外3級賽嚟講，季尾嘅3級賽輕磅馬始終好啲，咁啊今次我覺得可以搏搏呢隻手機標霸，始終季內嘅表現都好準成。其他馬方面，1號嘅永遠美麗，今次用翻潘頓，上一次其實湯普森都跑得唔錯，咁啊但係又今次冇得跑，咁啊用翻潘頓一定熱門嘅，咁我覺得最多3、4重彩配腳。2號維港智能，咁啊叫做遠征完日本翻嚟啦，咁我又覺得呢啲馬唞一唞先啦，始終遠征都唔係話即係咁容易做到嘅嘢。咁亦都轉埋馬房，亦都係重新做起。咁評分方面，而家113分，講真有啲浪嘅。暫時未要到啦。3號賢者無敵，本來呢隻馬用布紋咧就好合拍。咁如果你話個天氣方面係落雨落得好犀利嘅，咁反而我就會覺得呢隻賢者無敵嘅機會會大增。始終都係游水馬，游水馬就真係臨地會好好多嘅。跑快地嘅話，始終都係爭啲。咁啊，最多都係3、4重彩配腳。4號越進歡欣，咁呢隻馬就成日都係好似係巨人殺手咁嘅。咁今次排一檔亦都好跑，咁就跟喺中間。咁睇下佢轉彎嘅時候會唔會抽得出去外檔上啦。咁呢隻馬如果係冷門嘅話呢，唔好錯過。6號包裝天象，咁呢隻馬就潘頓都唔跑啦。咁啊，之前莫雷拉贏啦，潘頓贏啦。咁啊，上一次潘頓其實都贏得都幾篤定嘅。咁啊，贏隻武林密碼。咁今次就轉過嚟俾潘明輝，潘明輝就一定搏嘅。講真，呢啲馬下一次係咪佢跑都唔知。咁但係如果你話賠率好熱嘅話呢，我覺得4選方面可以選埋佢。3、4重彩要拖埋，但係你話係咪買 win 呢？到時睇賠率啦。7號合夥奔馳1400米真係長少少嘅，咁會唔會減分？
等翻下一季再起翻谷草再搏呢？有咁嘅可能。用董明朗亦都未至於話呂健威嘅即係頭號殺手啦。咁我覺得如果冷門先至拖到，熱門就唔會要啦。9號陸續無限，咁今次用田泰安，咁都係要即係騎功質佢出嚟嘅馬。咁就季中嘅時候，黃寶利就試過有一場就完全放棄頭段，咁後尾即係喘下咁啊，喘翻過嚟跑第4。咁上一次又好似打回原形。咁呢啲馬五鵬志嘅馬，今季都好大一個問題就係個狀態方面 keep 得唔係幾好。咁唔知係咪上一季爭冠軍嗰度都用咗好多力。咁今次嚟講最多3、4重彩配腳。最後一隻就係9號嘅神虎龍區啦。咁呢隻馬就始終今季嘅表現呢，就冇上季咁好。咁而家亦都101分，係咪都想減分？下一季初即刻喐手呢？有咁嘅可能嘅。咁今次嚟講，如果係熱門就唔要啦，冷門嘅話先至考慮3、4重彩配腳。咁呢場係中意隻5號嘅手機標吧。跟住到呢個第9場嘅賽事。咁呢場亦都係好精彩嘅賽事啦，就係3班1200米。咁呢場就想試一隻冷門啦，就係亦都係布文嘅坐騎，偉達嘅王牌馬星月飛雲。星月飛雲上一次咧就跑1000米嗰場，咁就係同場隻快靚旺就排一檔，翻嚟就包尾。咁嗰一場就如果你又睇翻沿途過程咧。出閘慢咗啲啦，咁隻星月飛雲，咁跟住一路喺中後碟嘅位置，亦都冇走出外欄，沿途貼喺中間上，拍住隻榮理雙修啊，應該係嘛？榮理雙修定榮理雙全唔係好記得，希斯嗰隻，咁楊明倫就好搏命打邊嘅，咁啊希威森咧就係咁樣拗兩拗，咁。楊明倫嗰隻就標嘅，咁佢嗰隻就都有上，但係就好慢。咁輸咗翻嚟就唔係輸得遠嘅，輸幾個馬位。咁我覺得如果你話作為熱身嘅話咧，呢隻就合格有餘。咁跑完嗰場之後，布文即刻試一個泥地閘，好靚嘅。咁今次嚟講就即刻擠布文啦。咁今次亦都唔會係熱門。咁我覺得。亦都係偉大嘅王牌馬啦，咁我覺得可以考慮呢一隻。其他馬方面，一路嘅魅力寶區，始終正如所講，唔知蔡約翰諗緊乜嘢，係咁泥地又跑，草地又跑，中距離又跑，短途又跑，咁呢啲馬，即係你話大家中意嘅，咁咪拖票配腳咯。3號運高八斗排翻11檔，田草，好似而家1400會好啲，咁1200我驚佢即係。放唔到出嚟，咁如果沿途外碟嘅話，試唔試得起呢？成為冷門先要啦，熱門唔要。4號何好運，好大機會今場嘅大熱門，咁但係呢隻馬呢，其實如果排入邊嘅話呢，係有少少危機嘅。賠率方面會係大熱，咁試閘冇問題，好靚，但係始終順後上馬，到時有冇位出呢？唔知嘅。太熱門嘅話唔要啦。5號傲然，咁鄭俊偉初出馬唔要住，呢個7號嘅鬆啲，咁亦都係呂健威打黃牌，備戰方面都叫 OK，咁但係我覺得暫時嚟講最多3、4重彩配腳。6號時尚風趣，咁呢隻好明顯都係谷草馬，會唔會今次而家熱身再翻去遲啲谷草呢？因為3班1200講真一定都仲有賽程。8號好好飛，咁文家良打黃牌嘅馬暫時都未得。9號嘅同樣美麗，施集佢叫到贏，但係好一般講真。10號嘅長勝金剛未得嘅。11號嘅顯勝高升，施集方面 OK， 但係今次排14檔，試唔試得起呢？又係一個問題。咁我覺得賠率方面有機會會係半熱門，咁我覺得3、4重彩就可以拖埋。Q 位置 Q 如果係冷門嘅拖票都冇所謂。但係 Win 就暫時未要到啦。12號嘅快靚王好大機會，呢隻都可能係次熱門，甚至大熱門都唔奇。始終呢隻馬都係名氣馬。咁今次方仔亦都打黃牌，輸完場1000米包尾之後，試咗2個泥閘。第一個泥閘就排內檔，轉彎好似唔係好順。
咁跟住再試一個嚟集，咁亦都係喺中檔咁跟出嚟。叫做臨尾可以後面追翻上嚟少少，咁有少少進步嘅。咁今次就叫做掹咗個頭套啦。咁我又覺得唔好太熱咯呢馬，始終今次都係第一次跑1200，同埋都有機會有馬燒佢。如果你話放頭方面嘅話，我寧願佢可能跟住2、3位會好啲，咁睇下會唔係咁跑啦。太過熱嘅話，最多做配腳好啦。13號嘅寶駿，咁今次嚟講，如果你話唔係排12檔嘅話呢，我覺得呢隻馬都可以係首選。始終跑幾場都好近，贏亦都贏過，谷草亦都上過名，咁我覺得呢隻馬個狀態方面都唔錯嘅。咁但係排12檔亦都係啦，始終蝕唔蝕得起呢？唔知，到時放出嚟有冇馬燒佢呢？可能有。咁我覺得呢啲馬最多3、4重彩，要拖埋。Q 位至 Q 可以即係4選其中一隻，但係你話係咪買 win 呢？真係要考慮下啦。14號嘅戰寶就未得嘅，咁呢場就想試下隻星月飛雲。咁啊 Win Pay 二穿3兩隻馬分別係第6場嘅5號手機標霸，同埋9場嘅2號星月飛雲。咁啊睇下大家啱唔啱心水啦。好，咁今次推介咁多啦。如果大家中意嘅話，俾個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嘅 channel 啦。咁啊下一次再見。咁啊呢條片亦都係 po 上 Facebook page 春年心水馬，歡迎大家留言討論嘅。最後節目時間差唔多，祝大家贏多啲，咁我哋下一次再見，拜拜。